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日整呢個紫菜牛丸湯烏冬。首先煲一大煲嘅水，牛丸預先洗乾淨，跟住就水滾啦，放啲牛丸落去煲。牛丸煲咗一陣啦，咁我哋放啲薑絲落去，等佢煲多陣。喺煲緊牛丸湯嘅時候，我哋處理啲紫菜，揾啲水，將佢略為浸一陣，跟住沖洗乾淨後備用。啲牛丸湯已經煲咗一陣啦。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放埋啲紫菜落去，跟住就冚蓋，煲佢2-3分鐘。條片睇到嚟呢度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跟住就落半茶匙嘅鹽，將佢攪勻，咁樣就可以畢起佢啦。一碗紫菜牛丸湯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跟住我哋處理埋個烏冬。放個烏冬落去，將啲湯度渌一渌佢，用筷子將啲烏冬攪勻，跟住就冚蓋，焗佢一陣。好快啲烏冬已經滾起咗啦，咁我哋就夾起啲烏冬，將啲烏冬夾落去啲湯度，最後放埋啲麻油落去。咁呢個紫菜牛丸湯烏冬咁樣就完成咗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